志峰型咯，謝志峰高大啊，威猛啊。你唔好下下提住我個名，我唔似啊咁樣。好豐富啊！你個人係啊，即係外內都好豐富啊，好中意佢。佢喺我心目中係好男人嚟嘅。其實我最欣賞佢嘅係有一個好廣闊嘅視野嘅一個人。我同佢一齊行嘅一條路，會有佢去導航咯。我係冇追佢，佢亦都冇追我，就一齊咗。愛情嘅嘢就係擋都擋唔住。佢係被我嘅身材吸引到嘅。大家去溝通嘅時候都會唇槍舌劍啲嘅相處方法，呢個係我哋嘅 way 嚟嘅，呢個我覺得幾好玩啊！呢個其實我哋結咗婚嘅啦，係結咗婚嘅感覺咯。其實我冇拍過一個拖係，我會視佢為一個長久嘅關係嘅，同埋我係冇試過同居嘅。我知道佢又係視我為一個終身嘅對象。我自己私底下已經對咗呢個人係一個承諾，即係同佢一生一世咁樣。因為我曾經有啲時間咧係唔係好肯去面對我自己嘅躁鬱症嘅。大家一齊去面對，佢又去面對緊佢個病，我又去面對緊佢呢個病。有啲乜嘢唔舒服嘅，或者有啲乜嘢嘅要面對嘅，一齊行一齊面對咯。咁變咗呢一樣嘢係承諾嚟嘅，咁就一齊行咯，就係咁樣嘅啫。過咗幾多個10年、20年、30年，幾多年都好，我自己認定咗佢係我自己即係人生嘅一個伴侶啦，即係一路行跟住人生嘅路。咁如果我心諗我好健康，對方又好健康，咁大家一齊健康咁樣終老嘅，而我哋都可以喺老年嘅時候會有我哋老年嘅健康啊嘛。老年咁健康啊？係啊。